喺三鄉嘅雅基樂萬象群峰會出咗間109方嘅3房單位，依家咧首期13萬就可以做業主啦。跟住視頻上現場睇睇。呢個陽台咧係模仿我哋鹽林同我哋泳池景觀，係咪非常之靚仔啊？陽台咧都係非常之闊落嘅。呢個咧係我哋雅基樂萬象群峰會109方嘅南向嘅3房，睇下餐客聽一睇啊，非常之闊落嘅。呢邊擺個6人位大餐台啦，就會咧有我哋 L 嚟個大廚房，旁邊咧仲有一個生活陽台、洗衣機啊、熱水器擺邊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呢度咧係電梯嘅中高層嚟嘅，所以景觀視野咧都係非常之靚嘅。睇下我哋關心分離嘅洗手間位置啦，過嚟睇下呢一間房咧就可以做翻個 BB 房嘅，空間都唔細嘅。睇下隔離呢間咧就可以做翻個父母房，承送咗飄窗位置，景觀視野非常之靚。睇下我哋入嚟，我哋主人房係個套間嘅設計啦，到時候呢邊咧就可以做翻個倒影嘅大衣櫃啦，係批發大床啦，承送咗我哋飄窗位置。戶型設計咧係非常之合理嘅，而且我哋樓下咧衣食住行咧都可以解決翻嘅。好似呢套單位嘅話，依家首期咧就係13萬，月供咧都係3000零蚊就可以擁有呢套全新未裝修未入住過嘅109方嘅南向嘅大3房。如果你最近咧都喺度關注雅基樂萬象群峰會嘅3房單位，呢套單位咧一定要過嚟現場睇睇啦。睇樓嘅話記得揾大煲。